大家好，咁我叫 Johnny 啦，咁歡迎你哋嚟到呢個 JavaScript tutorial 啦。咁喺呢一集裏面，我又會同大家講下咩叫 variable。variable 中文名就係叫變數，亦都有啲譯名叫變量。咁點解佢個名會咁叫嘅呢？大家係咪覺得可能有啲抽象呢？咁其實可以唔使理住嘅，遲啲我就會講翻俾大家聽究竟點解嘅啦。但係首先想講嘅就係 variable 呢一樣嘢，點解大家要學呢？因為呢樣嘢其實係基本上，如果你要寫 program 嘅話呢，基本上你唔係寫 hello world 嗰啲咁簡單，好似上幾集咁嗰啲呢，你每個 program 你都要用到 variable 啦。咁所以你可想而知佢嘅重要性，其實重要到就好似數學1+1等於2咁樣咯。即係你唔識佢嘅時候，其實基本上你都好難計數噶嘛，你亦都好難去寫 program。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我希望可以講得明俾大家啦。如果大家係未寫過 program 嘅時候呢，更加要留意究竟呢樣要明白理解佢係乜嘢。咁喺講 variable 呢樣嘢，聽個名咁抽象係咪？咁俾個簡單嘅例子，首先咁大家會容易啲明啦。咁譬如依家我打一句句子啦 ，I like X。咁 X 係乜嘢呢？呢個就係一個 variable 嚟嘅。咁 X 係代表啲咩呢？其實就係你 set 嘅啫。譬如 X 係等於 Apple， 咁就 I like Apple。咁就係好似喺文字遊戲上面，你就會見到所謂嘅變數，就 X 係代表咗一樣嘢咯。咁喺第二句，譬如 S comes from somewhere， 咁你會見到啲咩呢？就係 Apple 就擺咗嚟呢一句嘅頭嗰度啦，就係 Apples come from somewhere。咁如果我將呢一個改咗，譬如係 Friday 或者乜嘢都得嘅，咁你都見到佢會即係隨住即係你改變咗佢嘅呢個叫數值，咁佢呢度呢兩個佢都會變啦。咁你會可能會問，究竟點解唔直接啲寫呢個字擠落去呢？同埋呢個花停擠落去呢？點解要咁轉折，將佢擺喺 X 機再放入去呢？咁就係因為當你寫 program 嘅時候，你可能講緊係有幾千行或者幾萬行，或者你遲啲寫好多 program 嘅時候，你都要用翻同一個都係呢個字嘅。咁嘅時候，你咪要打好多次咯。但係而家你就係放咗喺呢一個 X 裏面嘅時候，你就唔需要每次都去改，你淨係要改嘅位置就係呢一度。咁你改咗一次之後，佢下面你嗰幾千行其實佢都會變埋咯。咁所以點解我哋需要用變數呢？就係咁解。咁除咗呢個原因之外，仲有好多原因嘅。咁亦都唔喺度講啦，因為大家會混淆嘅。咁喺講呢度裏面呢，其中一個例子啦。咁仲有一個例子比較即係我覺得係幾好容易解釋到咩叫 variable 嘅。咁如果你理解咗，你覺得冇需要睇，你可以 skip 咗呢一段嘅。咁我一開始啦。咁其實所謂嘅 variable 呢，你可以想象為呢個咩嚟㗎？呢個係一個盒嚟嘅。咁個盒裏面其實你就可以當成呢個盒就係當成一個 variable， 一個啱正如我開初講嘅係一個裝嘢嘅地方，裝咩都得嘅。咁譬如呢度我裝咗係 banana 㗎嘛，咁我就可以呢一隻字呢 banana 呢，我就當係呢個 variable 放嘅嘢啦，叫 banana， 放咗喺入面。咁而 X 係乜嘢呢？ X 就係呢個盒嘅名，佢叫做 X。所以呢，佢話 I like X 嘅時候呢，每次行到呢一句嘅時候 ，program 行到每一句嘅時候，佢就會喺翻呢一個盒攞翻入面嗰一樣嘢出嚟，擺翻入去。咁就 I like banana。咁其實除咗佢係可以係一啲英文字母呢，其實佢仲可以係數字啦。譬如我擠個1落去，咁佢就 I like 1咁樣。咁你擠咗落去之後呢，其實佢仲可以用嚟計數嘅。譬如
你依家有兩個 variable， 其實情況就好似你有啲似你數學學嘅代數啦。咁 x 係1 y 係1，咁 x 加 y 係咩啊？咁就大家都知道係2啦，係咪？咁就喺呢個圖裏面呢，其實你會見到我依家有兩個變數，一個叫 x， 一個叫 y， 兩個都係1。咁首先第一句嘅時候，行呢一句嘅時候，你依家當呢一邊係冇咗嘅。首先我 x 行咗出嚟，我又放咗個1落去，然之後行到第二句 y 等於1，我又起多一個黑色嘅一個盒仔叫 y， 又放咗個1落去，然後將 x 加 y 就係將 x 入面嗰個內容同 y 入面嘅內容相加，因為佢哋係數字可以加埋一齊，咁佢就會等於2啦。咁如果你話英文加英文又會點呢？咁呢啲我就會喺下一集裏面呢，再詳細去講嘅。咁依家大家有個 concept 就係，其實所謂嘅 variable 就係一個裝嘢嘅地方。一啲比較再專業少少嘅講法就係，佢係喺一個記憶體裏面儲存嘅一個位置，一個 address， 你可以放嘢入去。但係呢啲對你嚟講會太過抽象啦，其實你唔需要理嘅，你就係當佢係一個盒或者一個裝嘢嘅地方，或者一個代號，我係裝嘢嘅。然之後你就可以攞佢嚟用，咁你唔需要每一次即係好似頭先嗰個例子咁樣，要打好多次先至可以改到你想要嘅嘢，你就係改一度咁就可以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 variable 就係裝嘢嘅地方，裝嘢嘅地方就你下次攞翻嚟用就係咁簡單。咁呢個當然只不過係一個例子啦。其實你擺落 JavaScript 裏面或者其他 program 係 run 唔到嘅。咁我哋不如寫一個真係 run 到嘅例子啦。咁其實喺 JavaScript 裏面你要起一個 variable 咧，首先你要記住一個 keywords 嘅 var。var 咧呢三隻字其實大家都知係咩啦，就係 variable 咯。咁其實佢只不過縮寫嚟啫嘛。咁喺唔同嘅 program 入面，佢哋開一個 variable 咧，佢哋 declare variable 啦，我哋叫 declare variable， 宣告一個變數嘅時候，都會有唔同嘅識別字，即係啲嘅 keywords。咁喺 JavaScript 裏面就係用 var 啦。咁咧就係話俾JavaScript 話俾電腦聽，我依家喺 JavaScript 入面開一個 variable。咁 variable var 後面 keywords 後面就係佢個名啦。咩名都得嘅，咁譬如佢係咩名呢？譬如我叫做 box 咁啦 ，variable box， 跟住裝個 Johnny 落去啦，即係我個名啦。咁你記住就係 JavaScript 每一句後面呢都要加翻個 semicolon 呢個分號嘅。咁同埋我都做錯一啲嘢嘅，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就係我漏咗個雙引號，因為逢係字串嘅嘢呢，即係一串字嘅時候，我哋都要用雙引號嘅。咁然之後，我哋又用翻上一集嘅 alert， 第一集嘅時候，將 box 入面嘅內容呢顯示翻出嚟。OK， 咁我哋而家 save 咗佢，再 test 下，試下 run 到啦。你會見到 alert Johnny 啦。咁其實就係 go through 翻，其實做咗啲咩呢？就係只不過點解會出咗 Johnny 呢個嘢呢？你喺上第一集嘅時候學咗 alert 啦，就係彈個警告視窗出嚟啦。咁入面你可以係咩都得啦，你中意整咩都得。咁佢就會 alert 翻呢一句嘢出嚟。但係依家就唔同咗嘅，就係你將個 box 塞入去，佢就會將 box 入面嘅內容 alert 翻出嚟，咁就有啲唔同咗嘅。咁下次譬如我依家有幾個 alert， 呢度做咗啲嘢，然之後再 alert 個 box 出嚟。但係譬如我想 alert 出嚟嘅係唔再係 Johnny 啦，而係其他嘢嘅時候，係
係 Peter 嘅時候，我就要改呢度，咁呢兩句佢自然都會變成 Peter 嘅。咁所謂嘅 variable 其實大概就係咁嘅嘢嘅啫，其實冇乜特別，但係你就需要明白啦。咁就呢一個例子其實都係我覺得係比較對初學者嚟講係容易理解嘅一個例子啦。咁如果你係啦唔明嘅話，你可以再留言再問一問嘅。咁今集嘅 tutorial 就到此為止，咁就下一集我哋會再講下究竟 variable 其實佢除咗可以裝字節之外，佢仲可以裝其他類型嘅嘢。咁我哋就會講下 variable 嘅類型。咁到時再見啦。